用箭嚟返學。喂，請問邊位？啊，係爸爸。吓，你話帶漏咗嘢？係啊，我一時唔記得。點啊，野皮，準備咗個文件呢？係，好快有噶。我要出一出去嘅。吓，你而家要去爸爸公司？我用呢樣法寶去。哦，嗱，爸爸嘅文件。好彩有你咋。啊，有咗呢樣嘢真係好方便啊。不過你要記得將個標靶帶住喺身。我返嚟啦。其實佢係咩法寶啊？運輸箭，你將支箭射出去，咁佢就會自己飛去預先放好嘅同一種顏色嘅標靶度。我諗到啦，借佢俾我用啊！就快遲到啦！要跑快啲先得啦！哎呀，係大雄喎！大雄，食得早餐啦！係，而家落嚟啦！既然大雄都仲喺屋企未出門口嘅，嚇得我啊！原來都仲有時間嘅。仲喺度慢慢食早餐，唔該你快少少啦。唔使驚喎，我由今日開始絕對唔會再遲到噶啦。放心啦，尋日已經準備好晒噶啦，唔會有問題嘅。我去返學啦。咪住，門口喺呢邊啊嘛。我哋行呢邊就啱噶啦。用邊種顏色嘅箭啊？我記得放喺學校嘅標靶係黃色，所以咧應該要射黃色箭。好啦，我去返學啦，路上小心啊！我屋企今晚開 party 啊，媽咪都不知幾落力準備啊。喂，點解冇聽你講過？你又冇請我嘅？哇，返到學校啦！有啦，見到標靶啦！趕得切啊！好，拉埋道閘先。你兩個遲到啊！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你哋實在太過分啦！知唔知而家幾多點啊？好對唔住啊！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唔單止遲到，仲要吱吱悠悠咁樣慢慢行翻嚟都有嘅。你哋究竟諗緊乜嘢啊？係咪玩到個心散晒啊？點解大雄會早過我哋翻到嚟學校㗎？就嚟到啦，希望教佢噶啦。大雄你好嘢，我記住啊，我會揾你算賬。拜拜，聽日見。係啦，靜香啊，今日可唔可以去你屋企玩啊？可以，梗係冇問題啦。係咁，去你屋企呢段路，又要用呢支箭飛過去啦。吓，即係點啊？大雄真係可惡啊！又要教訓下佢，俾啲顏色佢睇下咧。係啦，靜香，你記住要捉實我先至得啊！準備啦！就唔捉到你。搞邊科啊？用呢支箭係咪邊度都去到㗎？只要目的地嗰度有標靶就去到。我尋日已經喺靜香你屋企嗰度放咗一個標靶啦。原來係咁。我哋到啦！好犀利啊！激氣啊！點解會咁噶？嗰個大雄究竟飛咗去邊度啊？冇錯係啦，係咁嘅，我有一個好主意啊！係啦，難得有機會，不如再用多啲呢啲箭啦。係咁，不如飛向外面打羽毛球啊！好主意啊！睇下先，我記得放喺空地嘅，係綠色嘅標靶。吓，
你哋想問我隻大雄用嗰副弓箭？但係你哋諗住用嚟做咩先？冇得彈啊！計劃好成功啊！我哋快啲搵個地方試飛啦！好啊！哎呀，小夫乖仔，你哋要去邊度啊？見到媽咪你就啱啦，幫我拎呢樣嘢返屋企度啦。係咩嚟㗎？對唔住啊！再嚟多次，冇問題。我哋就用呢支箭嚟打響頭炮啦！去啦！係啦，胖虎啊，你知唔知飛緊去邊處啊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去到之後就自然知喺邊啦。咁又係啊，嗬？好似就到啦。搞錯啊！射箭之前可唔可以諗清楚先噶？不如都係翻去我屋企度先啦。好啦。喺自己屋企裏邊 BBQ， 又燒得幾靚喎，跟住就攞去攤凍啊！只不過應該放喺邊度好呢？哎呀，用佢嚟煎煲底就啱啱好啦，放上去先。啊！見到我屋企啦，就到啦。今次會順利到目的地啦啩？真係冇記性啊！唔記得落啲嘢去吊眉添。發生咩事啊？好痛啊！我翻嚟啦！玩得好開心啊！然後呢？又好似上次咁漏咗嘢。我知啦，我送去俾你啦。拜拜。你要去邊度啊？爸爸打返嚟話佢又是帶漏咗嘢，所以我而家要去攞俾佢啊！奇啦，唔見弓箭嘅，又係喺胖虎佢哋嗰度，用我呢副弓箭去咯。唔該你啊！好啦，我好快就返。胖虎，不如都係算數把啦。好嘈啊！呢啖氣我點都吞唔落噶啦！下一支箭，準備。原來爸爸去咗公幹啊！係啊，公司突然派咗佢去京都嗰邊啊！去京都啊！我好期待京都嘅手信啊！係咪有啲唔對路啊？究竟要飛到去邊先停㗎？各位乘客注意，為免騷擾他人，喺車廂內請保持安靜。富士山！前面啊，胖虎，前面啊！就嚟撞啦！胖虎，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你同我講都冇用㗎啦！熱氣啊！你係幫人哋接先啊！同我停低啊！危險啊！好彩冇事咋。37號列車即將到站，請乘客喺7號月台候車。好，終於送到啦！